自從我搞咗個送黃鱔煲仔飯嘅活動之後呢，星期六日好火爆，爆到我已經冇辦法接台啊！好多單都接唔到噶啦，已經退單噶啦。但係呢，一到平日呢，少好多人，好輕鬆。咁啊，所以呢，如果係想食特價菜嘅朋友呢，最好揀平日嚟啦，唔使等，大把車位停。嗱，雖然搞活動，但係呢，我哋嘅無花果浸雞呢，依然係俾咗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類煲湯㗎，所以啖湯又潤又清甜，同埋我哋啲黃鱔煲仔飯呢，係好多黃鱔㗎，足足有5碗飯啊，都係要提前1個鐘打電話過嚟預訂食無花果浸雞，先至有黃鱔煲仔飯送㗎嚇。因為啲黃鱔要整啊，同埋要浸米啦，好麻煩㗎啲黃鱔煲仔飯。所以如果你唔預訂嚟到呢，係冇得送㗎嚇。想食嘅朋友記得提前預訂啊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